各位主內平安。我今日都有啲緊張，因為我驚死過咗時間。咁樣啊，我咧就簡單啲同大家分享，即係我就生長喺一個離開嘅家庭裏邊。咁我有6兄弟姊妹。咁我爸爸好早就死咗，30幾歲。嗰陣時我得幾歲。咁我阿媽咧就帶咗我哋3個女咧就嚟香港，3個仔咧就留喺大陸，佢為保家衛國。咁之後咧，佢哋喺嗰邊咧就直到80年，就頭一個噩耗臨到我哋，就係我二哥突然之間47歲啫。心臟病暴斃咗。咁嗰陣時佢喺天津南開大學做教授。咁當我哋知道嘅時候咧，即係驚魂都未定。咁到84年，我大哥又50幾歲咁樣，54歲又 cancer 又死咗，又係喺天津。咁到85年，我妹妹又喺新西蘭，咁又係暴斃心臟病，所以5年之間死咗3個。我諗住個棺材裏邊，今日係佢瞓住佢哋，好快又輪到我㗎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就諗生命到底有咩價值？好似我又冇權，你話我要嚟，又冇權話我幾時走。但係咁嗰陣時，其實個心裏邊都幾悲咯。就過咗到85年，我妹妹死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傷心。我哋都冇咩見過好多面咁樣，我哋就變成咁樣嘅，要面對咁嘅事實。咁到好在嗰一年咧，我個女咧就喺英國翻嚟，佢就同我講：媽咪，阿姨信咗耶穌嘅，你信耶穌咧，將來喺天堂都一樣可以見到佢。其實我中學畢業嘅時候都喺基督教學校，但係兩回事啦。嗰陣時唔信㗎嘛。咁到後尾我決志信咗，但係嗰陣時但係懵懵懂懂咧，都係過生活。嗰陣時雖然經濟環境就唔錯，我有幾間廠。都好賺錢嘅，咁樣，但係個人唔快樂，好空虛。自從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咁我改變咗好多。我係個麻雀鬼嚟嘅，成日都打麻雀嘅。但係到信咗耶穌之後咧，自自然然對於麻雀冇咩興趣，以至於影響我啲麻雀友。咁奇怪，你都可以唔打牌，我哋爭隻腳你都唔制。咁後尾佢哋真係你呢個神係咩神嚟㗎？咁真係要即係覺得好奇怪。但係嗰陣時我後生啊，我20幾歲開始啊，但係佢嗰班人咧已經冚唪唥都六七十歲㗎啦，有啲70幾歲㗎啦。所以後尾居然影響到佢哋咧，有幾對都信埋耶穌。咁我帶埋佢哋去教會度，前邊一排成10個8個冚唪唥都係嗰啲麻雀友嚟嘅。咁樣嘅時候，慢慢咁，但係我嗰陣時又我自己有一個好嚴重嘅氣管炎，一變天啊咩嘢就會有血飆出嚟㗎。
咁啊，因為嗰個已經纖維化，醫生話冇得醫啦。咁樣我個個月都睇醫生，慢慢睇醫生，但係佢話最多同你 keep 住，唔係咁噶啦。咁啊你將來仲厲害啊！真係都好驚啊咁樣。咁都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咁我自己就信咗主之後咧，心情就係改好咗。咁以前咧就好多仇人咁，好多人都唔順眼。但係信咗主之後咧，就覺得朋友多啦。咁之後，我帶住呢個病咧，我點解要講到佢咩？咁係醫生同我講冇得搞噶啦，咁樣最多 keep 住你唔好咁咩嘢，就冇咁惡化就好噶啦。咁到後尾我因為我爸爸好早就死咗喺湖南鄉下，咁就紅衛兵嗰陣時挖咗佢出嚟，就後尾俾嗰啲鄉民知道嘅，草草人咁埋葬。咁我同我哥哥同我個家姐咧就準備去再將佢埋葬過。咁因此咧，咁我哋要返湖南。我記得係3月份嘅時候，我就作一個祈禱。我覺得嘅時候，我話神啊，我個個都以為自己所信嘅係真神。咁如果你耶穌你係真神，求你話俾我聽啊！即係有少少懷疑咁啦。咁我信咗幾年，有陣時真係好似打倒褪咁。咁但係咧嗰陣時我係咁樣祈禱啫喎。我要返湖南，一冷咧，咁又要飆血㗎啦。咁點知係咁祈禱嘅時候，一股暖流喺我個手咁樣一路入嚟，一路咁樣落去，我都唔知係發生咗乜嘢。咁自時嗰陣時係3月初，我4月初要返湖南啊嘛。咁返到湖南咧，哇！個凍到咧，佢嗰陣時好落後啊！俾張嗰啲洗衣巾嗰啲大棉被啊俾我冚。嗰陣時我瘦到一條筋，咁啊冚住唞氣都唞唔到。咁啊成晚都坐喺度咁樣，又唔敢除衫，咁啊係咁捱過嚟。我話弊啦，今次一定要翻病，會吐血。但係好奇怪，就係嗰一次之後，我從嚟都冇吐過血咯。後尾我好咗啦，嗰個器官蒙醫治，所以真係呢個係又鞏固咗我嘅信心。我知道呢個係真神，即係佢都要恕我，接納咗我，咁啊醫治咗我，我願榮耀歸俾耶穌嚇。